你俾我鉗仔我。你話而家點搞？係咪抵死啊？釣咁大條魚做咩咧？勾嘴角咁耐都係。係咪抵死啊？你成日釣咁大條嘅？係咯。你而家想點啊？我都想嚟中㗎。搞點搞啊？我釣緊條條釣細條啲唔得嘅，係要釣咁大條。會啊！唉，真係。你想點啊？佢想掹佢上嚟。有冇空魚頸啊？有我攞咗嚟用啦。你攞張凳就得佢啊！好笑嘅。張凳夠大。你個屎忽仲唔夠大？快啲啊！你收爹啦你！又唔肯幫你幫我，唔肯倒又喺度支下刀，亂震嘅。你幫我揸住竿。街啊！你幫你唔揾到。偉哥幫我揸住竿啦。幫你唔揾到啊！喺度支下刀啊！啲人。我幫你拍緊片啊，所以我我釣魚。幫你唔到啊！你個閪啊！我屌你老母！兩隻手扣住個腮拎上。扣住你個閪都唔得啦！我真係唔準講嘢。而家點搞啊？而家你話嚟咁氣真係，唉！而家條魚釣住舒唔舒服？點啊？我好撚舒服啊！我同你講，快啲啦！想玩攰住10幾分鐘喎。屌你老母攰得唔得啊？就見到個死人頭。喂，見到嘛？得咁少，哎呀！試揾完未？DOG。